でもそんなんじゃダメ、もうそんなんじゃほら心は進化するよ、もっともっと。言葉にすれば消えちゃう関係なら言葉を消せばいいやって思ってた、忘れてた。だけどあれ赤地獄も千人の道も一歩から石のように硬いそう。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Connie， 我係阿 T。歡迎翻嚟我哋嘅頻道。今次我哋去邊啊？今次我哋去鹿兒島啊！鹿兒島，我哋去一個8日7夜嘅鹿兒島。咁今次我哋嘅行程咧，首先會由福岡出發啦，咁之後去到熊本，再到鹿兒島，之後到霧島、宮崎，再翻去博多咁樣樣。咁因為我哋今次咧我哋選擇咗飛福岡機場啦，有親戚朋友佢哋上海嗰邊出發啦，咁所以我哋就想會合佢哋，所以我哋就揀咗喺福岡一齊同佢哋會合咗先。其實就自駕落去都係一個玩法嘅。其實飛熊本啊，或者甚至乎直航嘅鹿兒島啦，方便好多，快捷啲咯。因為就翻國內親友咧，咁就福岡攞車，咁然之後就先stay 熊本啦，咁然之後再直航去鹿兒島玩，探索下啦。因為都好多嘅靚風景啦、美食啦，一陣去到就可以同大家再見面啦。咁唔講咁多先，我哋轉頭喺福岡再見，拜拜。咁喺經歷咗3個幾鐘頭嘅航行時間呢，我哋就到達咗福岡國際機場。翻身後嘅福岡機場啊，真係靚咗同方便咗好多啊！而我哋啊，亦都非常之順利啊，喺度同親友們會合。而到埗後第一件事啊，就當然聯絡租車公司去咗拎車先啦。翻身後啊，機場租車公司嘅 counter 位置就喺大堂啊，非常方便。Hello， 我哋去邊度玩啊？去邊度啊？鹿兒島係啦，啊，今次搭到啦，係啦，咁福岡，慢慢來，慢慢來，別急，天氣不似預期，係咁落雨。對，先去拿車子，我先去拿車。Say hi。What's your name? Ethan。喂，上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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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今次我哋亦都繼續喺返日產度租車啊！我哋啊今次一共有9位團友啊，所以啊選擇咗喺日產度租咗2部車。由於想俾老人家啊喺行程上面啊坐得舒服啲啊，我哋就揀咗呢部 Serena。同埋呢部4驅嘅 Kicks 啊。啱啱我哋塞咗大概有半個鐘，依家終於通返。塞咗1個鐘頭車嘅我哋啊，終於都到達咗我哋嘅第一站夢向船居酒屋。雖然遲咗少少啊，但職員都好好人啊，為我哋留咗間包房。好啦，咁啊嚟咗呢一間夢向船居酒屋，就食第一餐晚餐先。咁啊試下佢啲當飯刺身，睇下好唔好食。同埋佢呢一間呢，即係都有自己嘅員工去養佢嘅活魚啦。不過我哋頭先想嗌呢一個嘅拖羅，佢今日已經賣晒。咁啊，最後咧嗌咗幾個 mix 嘅海鮮檔，咁啊試下啲質素啦。今日都好黑仔，又塞車又落雨，係啦。我哋塞車都塞咗差唔多1半個鐘。係啊，塞咗勁耐咯，又肚餓，哇，又口渴嘅情況下，咁而家終於都嚟到第一間餐廳啦。醫咗肚先，咁都好期待嘅。其實呢間係啊，咁睇一陣啲嘢食嚟到嘅質素如何。餐廳食物種類非常之多啊，有各式當飯、刺身、煮物同牛腸鍋，各式嘅炸物、南蠻雞、串燒同餃子都有，成板嘅海膽都有啊，仲有時令活魚刺身。
居酒屋點可以少得嘢飲啊？你睇有好多選擇㗎。我哋決定揀呢個3人前嘅活魚刺身城。咁啊，我哋嘅海鮮檔已經嚟咗啦，非常之吸引啊！每一款嘅海鮮睇料都已經見到係好新鮮。就係一個3人前嘅份量，佢呢一個係刺身拼盤啊！哇！呢條魚係非常之新鮮嘅，呢啲仲喺度喐嘅。佢啱啱先劏嘅呢個，佢原味仲喐緊。有啲吞拿啦，有三文魚、油甘魚，跟住應該係臘魚。呢個係螺片嚟嘅螺片啊，螺螺片片。 OK，呢一個係螺片 OK，同埋一條好新鮮嘅呢只啊，你又咁唔醒唔起叫咩魚？竹甲魚。竹甲魚係啊，唔清楚。一個牛肉沙律啊，係嘛？應該係牛肉沙律，嗰啲類似係燒牛肉嘅沙律，但係佢唔係全熟㗎，佢燒到半生熟嘅。蝦同牛油果嘅鮮色沙律。呢間居酒屋都非常之唔錯。嗱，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你睇下我隻蝦，哎呦，個蝦頭仲喐緊嘅，我隻蝦佢仲喐緊嘅，係咯。超新鮮啊！呢個唔係花竹蝦嚟嘅。非常之新鮮，係啊，口徑都唔錯。話去入口嗰陣味咧係好鮮，跟住口感係非常之彈牙，咁啊，真係呢種感覺咧，你只可以話喺香港係食唔到，新鮮程度係好犀利。哇，好硬啊，好正！啊，佢個吞拿魚好好食喎。哇，係每一樣嘅刺身嗰陣味真係非常之爽，彈牙，最緊要係彈牙啊！我中意食呢個牛啊，呢個牛真係好好食。係喎，我未食過。有檸檬味，跟住有啲酸酸地，好似柚子湯咁嘅味，跟住配個牛，再配個菜，超好食，好開胃啊呢個。一定要撈下邊啲汁喎。佢係啲燒好正。好 fresh 啊！佢嗰條白色嗰條應該係臘啊，刺身哇彈刀啊，哇真係不得了嘅真係，即係你咬落去咧，嗰種反彈感咧，真係即係呢種真係新鮮嘅程度好高。啊兩位全有啲嘢 OK 嘛？OK 啊？OK 啊，係咯，冇得輸啊！呢冇輸啊！等咗咁耐終於嚟到，第一餐嚟到呢啲係咪先？真係去盡啊！去盡啊！嚟啊！非常好，夠晒高質，高質兩個字好食，高質係啊，夠晒盡興。呢個時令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呢個係咩魚啊？真係超彈牙，超好食。我係好少食嗰啲連皮嗰啲 sashimi，因為我覺得好腥。但係我覺得呢一隻咧係唔腥之餘咧又爽開又彈，即係你食到佢嗰種魚嘅香味同埋魚嘅嗰種新鮮程度，真係好好食呢個。最後我哋仲追加咗一下八爪魚刺身，一樣超新鮮、超好味啊！呢間居酒屋嘅串燒都一樣做得好出色啊！呢個鹽燒雞皮燒得好入味，而呢個鹽燒雞腎勁彈牙又香口啊！如果你有同行嘅朋友唔食生嘢，呢間有好多熟食嘅選擇㗎。你睇下啲老人家食得幾開心，絕對可以滿足到大家嘅需求啊！咩魚生啊？呢個三文魚係嘛？哇！你食三文魚啊？睇我食啦，啱。嚟日本你一食魚生，係咯，對於馬㗎是串燒啊，對於馬㗎支正拳。呢份咧？啊？呢份食咩啊你？沙司米啊你？係啊。定係食南雞啊？雞好唔好食啊？哇！好吃。好啊。吃多點，杜爸爸吃多點，啊，慢慢吃，辛苦了，好，嚟啊喂，乾杯啊，飲杯，飲杯，去玩開心啲，飲杯，喂。
總括嚟講啊，呢一間夢向船居酒屋真係非常之唔錯啊！無論係食材嘅種類選擇、新鮮程度同店家嘅服務，我哋都非常之滿意。而且距離福岡機場啊，只係30分鐘車程啊，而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划算啊！真心推介俾大家。好啦，我哋今次熊本市啊嚟到呢度啊，咁我哋就嚟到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啦。咁就係呢一間嘅 Grand Visa， 會喺度留一個晚上啦。咁然之後聽日就會去鹿兒島啦。咁呢間酒店其實佢位置咧都非常之方便嘅，位於呢一個熊本嘅步行街隔離啦。周邊亦都有一堆嘅停車場啊，起碼有超過4、5、6個。呢間酒店自己本身就冇包停車場，呢間其實都比較性價比高嘅酒店啊。梳洗用品啦，喺 lobby 亦都可以呢度攞到嘅，咁啊同一般日本小規模嘅酒店都好近噶。我哋今次住呢間就孖房嚟嘅，咁就連埋嘅2間房係一條通道可以入去嘅。咁我而家咁偷壞咗，俾大家睇下間房先。好，入到嚟。Hello， 入到嚟呢間我哋熊本會住1晚嘅酒店，喺熊本市中心啦，附近呢度都幾熱鬧啊！佢樓下好多居酒屋啊，好多餐廳啊咁樣。嗱，咁入嚟睇下間房先，2張單人床啦。主要裝飾係木調啦，好簡單嘅，簡單嘅台啦，跟住夜晚可以食宵夜。哇！呢個走廊位算幾大嘅，可以睇你即使攤開都可以行到，正常行到。極之闊落啊！呢個酒店。佢呢度就冇衣櫃嘅，就呢啲衣架啦，2對拖鞋啦，跟住好簡單啦，電視 TV 係啦。我哋應該對住個佢呢個景咧就係啦，完全冇景嘅添。完全冇添啊！係啊，我哋依層4樓啦，咁出邊有啲類似露台啊。我而家睇下睇唔到啦。平睇到聽朝影俾大家睇咯，出邊個景。不過都冇噶啦，因為一眼見到對面就係其他建築咁樣。洗手間就一般日式嗰種細細地嘅洗手間啦，其實又唔係好細嘅，都 OK 嘅，同埋佢都幾乾淨。乾乾淨淨啦，雖然佢唔係公室分離，咁但係話其實都即係好一般日式嘅洗手間。咁至於我有連房咧，就係呢度啦。咁今次我哋 book 咗係，因為我哋同埋2個 friend 一齊住啊。咁我哋本身諗住 book 4人房嘅，但係就冇。咁我哋就 book 咗間連房，係啦。咁連房咧就係中間隔住一道門嘅啫。咁另外就可以去到另外一間。一入嚟咧就一個一模一樣嘅房間。係啦，跟住見到兩位朋友啦。已經攤屍嗰度，因為今日已經行咗好多路。其實酒店落到嚟咧，過嚟呢邊咧，已經有好多嘅一啲 shopping 地方啦，都比較潮嘅地方啦。咁而家都夜晚差唔多接近12點啊，仍然都仲非常熱鬧。藥妝便利店、夾公仔、食拉麵，全部都有嘅呢頭。咁我哋而家就去 Taito Station 睇下有咩嘢收割。哇！有青春常駐啊！哇，咁鬼遠嘅擺度，收到新㗎，全部新㗎呢啲。呢度100yen 一回喎。我呢度有各式各樣嘅零食機啊，呢啲 hit 啲嘅公仔機啊，全部應有盡有。呢排我哋過嚟啊，揾馬仔啊。哦，呢間嘢都幾多馬仔喎，好似好正咁喎！依間試咗罩先啦，我哋睇下佢夾唔夾到先。哇！呢個包晒喎，唔係夾個頭喎。呢個馬因為比較重啊，佢嘅重心喺個頭嗰度，駁佢咧放落嚟嗰時，佢會碌過去嘅。哦，一臭咗啦已經，好明顯係臭咗。2 hours later。最後啊，喺睇到 station 夾咗呢盒初音啊，職員都非常之好人啦，見到我哋夾嚟夾去夾唔到我，所以擺個靚位俾我哋夾。Hello， 大家好啊！依家係熊本時間大概9點鐘，係啦。咁轉頭我哋咧就會 check out 咗先啦，然後就主要行熊本城嗰一區附近啦啲景點。再晏啲咧，我哋就會揸車去鹿兒島噶啦。呢間酒店我哋住咗1晚啦，整體感覺都唔錯，係幾中意佢個床褥，佢個枕頭都瞓得唔錯。我哋琴晚真係太攰啦，我哋基本上一瞓落去咧就已經係瞓着咗噶啦。今日好好天氣啊，太陽兼光，
個福港，紅本呢度叫我本紅本係啊，係啊，而家帶你去熊本，熊本熊我本們到了對，熊本，帶你去紅本城熊本城啊，開心，好開心啊，開心對。我們的這個幾個年輕人真的很好，我們三個老人很開心，跟着他們玩，我們都變得年輕了。もっと早く君の声にペダルをこぐ力が湧く景色流れて笑い声が風に乗ってどこまでも風に乗せて届けたいこの気持ち君のもとへ青空まで響くように好きだよって叫びたい君と見るこの景色が僕の宝物佢係濃濃地嗰種嘅，唔係好 cream 嗰種嚟嘅。啲味邊度傳出嚟嘅？fresh 唔 fresh 啊？佢唔係 fresh 嗰種，佢一開始係有少少微甜嘅，跟住有啲甘甘地、苦苦地嘅味，我覺得幾好食喎。佢唔會 keep 住好甜，跟住令到你覺得好流。佢好有層次啊！一開始甜，跟住之後微微地苦咁樣。好冇玩啊？好玩，好玩啊！嗯，我哋去紅本玩，去紅今日喺紅本，本，夜啲就去鹿兒島。鹿兒島啊，鹿兒島又停幾日飲溫泉睇火山嚇。係啊，係啦，咁呢同個咧埋我大家姐大姐夫，仲有我啲仔個朋友一齊，係啊。我哋出嚟玩，仲有我孫，好開心。湧く景色流れて笑い声が風に乗ってどこまでも風に乗せて届けたいこの気持ち君のもとへ青空まで響くように上到嚟紅本城外，因為考慮到老人家體力嘅問題，我哋就唔入去紅本城啦。喺園內行咗一陣就離開咗。不過呢度真係好靚，到處都係打卡位，有機會一定要再返嚟啊！未来へと君の手を離さずゆく哇，型喎！係咪型啊？真係正，嗰種喂，都襯你呢對鞋喎，其實都襯得。喺上豬扒之前呢，佢嚟有啲植物啦，有呢啲青瓜啊、白菜仔啊，有啲洋葱之類嗰啲植物。咁呢個就鹹酸菜啦，呢、個應該係嗰個蘿蔔蓉嚟嘅，芝麻開始落。咁佢冇芝麻咧，就睇你想要佢嘅芝麻嗰種碎度啦。咁我就中意有啲粒感嘅，咁我就唔好咁碎啦。我嗌嘅呢個係600黑豬套餐。咁而呢個 set 咧，佢另外有提供埋個白飯啦、高麗菜絲啦，同埋有個味噌湯嘅。試下我呢一塊啦，佢就話呢間鋪嘅人氣 No.1啊，配埋呢一種呢一個嘅頭先自己磨嘅醬汁啦，加埋呢個黃蜂醬汁啦，哇，口感好充實啊！因為我第一啖咬落去嘅時候咧，係完全食到即係就係一啖嘅外面嘅爽脆啊！啊，咁啊呢個吉豬排炸出嚟嘅嗰種上一層嘅粉啦，非常之爽脆啊！第一層係脂肪嚟嘅，啊咁再入邊咧就係會撇埋啲肉汁出嚟啊，連埋你點嗰個芝麻和風醬咧，成個口感都非常之充實，真係餸飯又非常之好食啊！但係如果提大家，如果你唔餸飯齋食呢個豬排，你會 feel 到有啲肥啊。佢入邊個豬排好嫩啊，跟住出邊嗰層炸已經好脆同埋好薄㗎。我嗌呢個600黑
豚豬肉呢個咧，我就係驚佢太肥，所以我就想試下呢個。咁呢個 OK 喎，係我想象中嗰陣味。試完呢個熊本名物600黑豚炸豬扒，我哋幾個覺得幾好味嘅，肉質夠嫩，外皮夠脆，但食完真係好漏啊！不過一場嚟到都值得試下嘅。到咗晚上時間，我哋嚟到鹿兒島市專門食黑豚料理嘅一間餐廳。選擇呢間餐廳，因為俾佢庭園風嘅裝修而吸引。一入到嚟已經見到條石橋，環繞住個細祠堂同埋綠色植物。用餐環境係非常典雅嘅日式風格，而且入面仲有獨立嘅包廂，甚至安排到我哋坐喺個容納到9人嘅包廂啊！望住個庭園景食飯，真係超正嘅享受啊！我哋叫咗個 Sukiyaki Set， 先嚟嘅係3個前菜小食，佢嘅賣相同擺盤都相當靚啊，而且味道都唔錯。再嚟嘅係時令刺身，非常之新鮮，你睇佢哋嘅擺盤真係極花心思啊！而上邊呢一層就係3款嘅植物小食，呢個燒青魚好有驚喜啊！雖然佢係凍食，但係佢調味得非常之好，好入味，即使凍咗都唔會覺得好腥啊！再嚟嘅就係一大盤嘅沙律菜，餐台上面有提供幾款醬汁俾你自己揀，可以隨你自己嘅喜好加入去。好，我哋嘅 Sukiyaki 嘅肉啊嚟咗啦，咁啊嚟咗2版嘅，下邊就係蔬係啦，菜。咁啊呢一個咧應該係豬，跟住一個係一個蔬菜片。蔬菜盤 ，sorry， 嘅蔬菜盤。好，咁啊，都好期待佢嗰個大鍋。咁呢個調咗咩？啊，呢個係一個棉花糖嚟嘅喎，係佢可以即刻食，亦都可以。呢個真係嗰啲原裝，好唔好食啊？我聽到啲滾燙嘅聲音，即係開始糖係啦，擺喺上面咧做一個中和嘅作用。啊，呢個 Sukiyaki 未試過。水嚟㗎，我試試下一個壽喜燒不過佢同你落咗應該唔得。係油脂分布超平均嘅，即係食落去咧唔會覺得好肥，係好 balance 嘅，同埋個豬好滑，好香豬味。呢個豬你睇佢咧，成塊都好似好油咁啊，好多油脂。但係咧你食落去咧，你係一啲都唔覺得好漏，反而你覺得咧佢好嫩，即係好香豬味咯。哇！佢呢個汁咧，即係食落去咧，你嗰度加咗棉花糖咧，啱啱好啊！哇！再配埋呢一種醬汁啊，非常之濃烈啊！啊！而家我哋嘅團友啊，做呢個蔬菜鍋啦，因為我哋肉已經七七八八啦，係啦，咁啊落少少呢個汁啦，呢度有兩份嘅蔬菜，咁啊滾一滾佢。我睇下呢邊食乜嘢啊？你食咩啊，媽咪？這個好食，我食咩啊？打邊爐咯。打邊爐啊？打邊爐我仲要食嗰啲豬炸豬扒咯。日本打邊爐係嘛 ？OK 嘅。呢個叫沙布沙布啊，知唔知啊？沙布沙布。係啦，沙布沙布。好食。好食啊！攞飯食係啦。再加一杯烏龍茶，冰凍嘅烏龍茶。好唔好玩啊？滿唔滿意啊？好玩。好玩啊！杜伯伯，好抽啊！好抽啊！好抽啊！這邊玩得開心哦。可以。下次我們再來一起玩，好不好？好的。啊，吃多點啊！好抽啊！好吃啊！好吃，攞好抽。攞好吃啊！攞好抽啊！吃咗8歲啦，第一趟吃咗3個蛋，吃都係唔敢吃。喂，居長。攞好吃嘅味道攞。你玩得開唔開心啊？你要開心嘛？我有得開心。我最開始吃烏冬，出攞都咪要你，係啊，一天之嚟得長。下次又一齊去噶咯，我哋。係啦，我哋去第度玩。
玩就可以玩。真係好大粒，冇錯。嗱，你哋冇得飲酒，得我可以飲酒，因為我唔使揸車。呢兩位非常之得力嘅老友，就係幫我哋一個做司啊，兩位都做司機啊，幫我哋湊住啲老人家，又搬油台啊。係啊，好啊，係啊，下次叫我阿媽請你食飯。食完個甜品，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唔好忘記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撳埋隔離個鐘仔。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